Hello，大家好，咁又係我啦。咁我今日就喺7-11見到一本書係關於聲夢學園嘅，咁我就諗住介紹呢本書。咁呢本書38蚊咧，咁係38蚊嘅。咁逢雙月即係雙數月，即係2、4、6、8、10、12月咧就會同埋雙數月嘅25號就會出嘅啦。咁即係隔2個月先出一本。咁呢本係第1集嚟嘅，應該係第1集。咁我又送咗個禮品嘅，咁聲夢學園筆袋啦，膠嗰種質料嚟嘅。聲夢學園有小蘭、小葵同埋小梅啦。咁佢後面就仲有張poster 嘅，咁係我唔知咩美少女，因為我未睇過。光之美少女嚟嘅，美樂天使係，咁開俾大家睇下啲禮品先啦。下期就會送3樣陣間本書會講噶啦。呢個大家都睇到聲夢學園嘅，呢度寫住。咁其實佢呢度都唔係整得太好，因為佢唔用盡呢度咯，留翻少少位。咁入面有擦膠啦，係咯，後面有透明嘅。跟住，然後佢個 poster 咧，咁有2個人嘅，有呢個粉紅色同埋呢個紅色，唔知咩嚟，咁下親呢度啦，同埋上面呢度寫住咩嘢咩 PTQ 啊，應該係咁啦。咁我咁樣擺啦。我呢本雜誌我就大家介紹下啦。咁呢度個名就係 ANGE 嘅，呢個係應該係即係英文字嚟嘅，係咪？睇下先。係 ANGEL 應該係 ANGEL。咁係大部分都係女仔嘅，入面改過啲嘢。咁呢度都係寫住第1集啦，咁樣寫嘅。咁呢度有禮品話送咩咁樣啦，小梅啦，呢啲話唔知即係話有啲咩豐富大放送咁樣啦。咁揭開第1頁啦。咁我就係介紹聲夢學園嗰啲先。咁我唔介紹其他啦。等先，係啦，呢度我都開呢啲先啦。呢度影片度係啦，咁就係製作獨一無二嘅卡牌啦，聲夢學園 3D 自製創造卡機啦。咁其實我都有嘅介紹過啦，我有日本版同埋呢隻紫色呢隻。咁會唔會有啲難睇啊？等陣先，我搞好個位先。咁為咗有多啲空位，所以我就移開咗個盒啦。咁係啦，呢個 3D 自製卡機啦。咁話裡面有 3D 卡機1個啦，背景卡牌6張啦，透明貼紙6張，貼紙1張。偶像活動卡片嚟嘅，咁有星宮梅角色1張啦，同埋服飾卡片4張嘅。即係話佢會送呢啲啊，呢啲，咁係啦。咁呢度教你製作方法啦，好簡單嘅啫。首先你拎1個出嚟，擺入部卡機度，咁然後再睇下先。然後加上透明貼紙啦，佢呢度都有寫㗎，只要將背景卡放於 3D 卡機上，再以附送的貼紙自由裝飾，然後加上透明貼紙，再利用 3D 卡機合成。咁我教過大家㗎啦。咁呢邊就話打造服飾主題，展開偶像活動，創造百變造型形象。呢個實呢啦，實呢
全新升級服裝遊戲多款套裝系列啦，咁有星宮梅、巫史葵、有西村乙女品牌組合系列款式1啦、款式2啦，咁呢個係新嘅，呢個都係新嘅，咁我兩個都見過，不過我冇買啦。咁仲有呢個嘅星宮梅啦、北大老鷹同埋一支奶風嘅，咁就有2個星宮梅嘅，係啦。睇下先，咦？原來我呢個係未見過，呢個好似見過，睇下先，我唔知見過未？應該未見過啊，兩個都啱啱講錯咗，應該未見過啊。咁下一頁就係人物介紹，咁呢個星宮梅啦，咁啊關於佢啲嘢，咁我唔詳細介紹啦，咁我就係介紹佢嘅牌子，佢嘅牌子即係佢中意嘅牌子啦，咁就係 NJ Sugar，佢就叫星宮梅嘅。咁如果大家想詳細知道多啲嘅話呢，就可以買呢本書啦。咁呢度就係令小梅深深着迷的美月演唱會，咁啊嗰出嘅，即係頭嗰集啊，記得係。應該係頭嗰集，咁啊去美月嗰個演唱會啦，佢哋咁呢個星宮靈雨就係阿媽啦，星宮賴子就係細佬，星宮太一就係佢阿爸。咁呢啲劇情啊寫翻俾你睇嘅啫。咁呢度夢想達成，夢想達成就係佢哋個口號啦。咁呢度有個星宮梅嘅。咁下一頁啦。下一頁就係巫史葵啦，巫史葵佢嘅品牌就係呢個啦，咁我唔識讀，咁啊唔好意思啦。咁都係一樣啦，就係介紹呢個架嘅。呢個佢話寫住從小以立志成為偶像博士，唔係偶像嘅巫史葵啦。咁呢度有寫嘅呢度。咁呢啲我又介紹呢啲劇情啊，因為已經寫過。呢度就寫住充滿未來感嘅小葵登場啦。咁聰明美麗的偶像博士咧，係啦，佢係偶像博士嚟嘅，大家都應該都知㗎啦。咁啊，去下一頁啦。下一頁大家應該都知呢個係叫紫吹蘭啦，紫吹蘭啦。咁佢嘅品牌就係Spicy Agave。咁應該呢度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就喺呢度啦。無論什麼時候，新人偶像，唔係無論什麼時候亦努力不懈嘅新人偶像啦。咁佢係新嘅，都係精通一切偶像事情嘅偶像博士巫史葵嘅呢個係紫吹蘭演出經驗豐富嘅美麗之都，唔係美麗之人。咁佢嘅花名唔係，即係俾人叫嘅係美麗之人啦。咁呢啲都係唔介紹啦，呢啲劇情。咁美麗之人登場啦，係啦，美麗之人啊佢叫。跟住呢個係冷豔嘅美少女紫吹蘭啦。咁下一頁就係巫史葵同埋巫史葵同埋星宮梅啦。咁星夢學園專用道具大部式，應該係咁讀噶啦。咁變身舞台啦，呢個係咁啊學生證啦，我都有噶啦。咁呢啲都係講翻劇情啦。咁啊呢度人物介紹，咁我都唔多介紹啦。咁呢個係光石織機啦，就係光石校長。咁 Johnny 老師啦，呢個係。咁呢個係良川直人，即係星宮梅成日叫佢良川哥哥嗰個啦。咁好勁嘅，我記得呢個應該係。咁呢度有一個係呢個係光石校長，呢個係星宮梅個阿媽啦。咁樣。下一頁就係 Shirley 嘅3個人啦。呢度咧，其實我覺得有少怪。嗱，你咁樣睇咧，就都係見到呢度點解會多咗個出嚟，有啲怪咯。咁呢邊咧就冇噶啦，呢度又唔怪啦。咁呢度無端端多咗隻眼出嚟，3隻眼好怪咯。係啦，Shirley結成啦，散發太陽光芒嘅組合。超級偶像神奇美月魅力大部式。呢本下一次出嘅係8月20號發售嘅。咁
咁三人組合登場啦，呢度寫住，咁呢啲劇情又唔多講啦。呢個LEGO嚟嘅，呢個都係，呢個唔係LEGO，不過唔係星夢學園。咁我就係講星夢學園，係啦呢度。咁星夢學園將再講開設專門電文好金塔孔文普，即係應該會開㗎啦。咁遊戲動畫星夢學園將於7月25號至29號舉行嘅香港動漫調換節裏面呢，咁內設限定嘅時裝專門店啦，裏面會展示星夢學園嘅制服之外呢，亦會展示不少髮飾及日用品嘅。中意星夢學園嘅fans 呢，就唔好錯過啦。呢啲都唔多介紹，因為都有漫畫啦。咁呢度有個測驗嘅，咁我就玩一次俾大家睇係點玩啦。咁你是否成為偶像？適合成為偶像？咁係光石校長嘅心理測驗嚟嘅。佢整嘅應該係話佢係啦。大家記住要心理測驗行走嘅路線唔好走錯。咁好啦，第一條問題。你喜歡在鏡子前扮鬼臉嗎？咁我話冇中意嘅，咁我行呢度啦。咁路上有陌生人向你問路，你會點呢？咁我就會即使不知道，亦盡量提供協助嘅。咁就行到去呢度，你努力完成嘅畫像，卻不被別人接受，你會點？我會找出不被接受嘅原因並改善嘅，我會係。咁啊，上返去啦。咁外出用餐後，正要結帳時，你又唔記得咗帶錢出嚟，你會點呢？咁我就唔會咁衰，不動聲色暗地致電有人協助嘅。咁我就會不知所措啦，係啦。咁不知所措去到星宮梅嘅係潛質偶像型。咁上面呢個超級偶像型啦。咁同埋呢個係偶像無原型嘅。咁呢個不動聲色就去到美月呢度嘅。咁如果你想係呢個嘅，即係如果你係呢個嘅話，應該係呢個卡牌揀 B， 跟住去到呢度嘅。咁我就係星宮梅。咁我都俾我阿哥試過，佢都行唔到去星宮梅呢度。星宮梅係容易啲行嘅，我係覺得係容易啲行。係由顏色比賽啦，唔係由顏色。如果你贏咗嘅話咧，睇下先。應該係話如果你贏咗，係啦，必須填寫以上個人資料，以供日後作領獎聯絡之用。可能係你拎咗獎。即係游得好靚，拎咗獎嘅話，可能會有嘢送俾你啦，咁樣嘅。咁啊，打返個電話俾你啦。仲有呢度，咁呢個就寫住超級暗像神奇美月魅力大報告。咁華麗星光服飾大檢閱。咁啱啱都同大家講過啦，會有獎品嘅，唔係會有贈品嘅。咁第二集呢，就會有呢個光之美少女嘅美樂天使嘅豪華禮品啦。咁獨家限定嘅。咁第一樣啦。咁第二樣就係星夢學園嘅精美筆記簿啦。係啦，咁我都會買嘅應該。咁仲有呢個呢本書嘅多用途貼紙啦。咁下一頁啊！呢啲超人嘅嘢嚟嘅。咁呢度又有嗰部卡機啦。咁跟住又冇噶啦。咁呢，今日嘅介紹呢，咁我都係為咗呢個嚟買呢本書嘅啫。咁今日嘅介紹就差唔多啦，下次再見。